我喺呢度講一講解我哋嘅外傭假期記錄表係點樣用先。咁你會見到我右上角咧就會寫咗咧姐姐嘅首天工作日啦，同埋嗰個工作證嘅到期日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頭3個月咧，咁就基本上咧姐姐咧係嘅法定假期咧係要放嘅，但係你可以扣佢嘅薪金。咁點樣扣法咧？就以當個月有幾多日，咁我哋係隨意佢嗰個比例啦，然後計翻每一日嘅價錢去扣佢錢嘅。咁你會見到我藍色咧又包住咗咧，咁咧其實個意思就係話有法定假期嘅開始，有即係有薪金咁解，亦都係有假期嘅開始㗎啦。咁跟住落去咧，你會見到我會咧有啲提示嘅。如果有啲姐姐咧係嗰啲護照到期啦，我亦都會寫咗喺度嘅。咁就如果我嘅工作日咧，我都會喺適當時候提一提你。咁即係話你嗰時咧就要決定究竟續約啊，定還是咧係諗住咧換姐姐。咁你喺個適當時候咧，你就要開始去籌備㗎啦。你會見到我最後咧，我亦都會寫咗咧完成第幾個合約，我會寫咗喺呢一度嘅。